撳咗啦。新聞仔真係好識鄙視我啊！有得睇住 hea 喎。咕碌轉白色。好撚凍喎呢度啲冷氣，會唔會係凍啊？邊度有冷凍喎？白色。喂，食玻璃喎兩個，喂，入唔入啊？睇唔到啲，入咗。入咗啊！邊邊分啊喂？白色，白色即係加邊邊啊？白色係低分啲喎頭先。高分咩？白色高分啲啊嘛。係，但係屌頭先加咗，咁唔好理咯，啱啊，繼續。加咗分咯。唔係啊，點解加多2分啫喎？地基咯，忍者龜呢個兜底係咪？射程範圍。但係唔係好邪喎，新撞擊，生命值眼睛。其實佢唔係你想咩尺度先？認真，我真係冇得，喂，你想咩尺度先？我覺得 OK 唔需要啦。做嘅啲超如果你球隊咧，我諗會打交嘅，因為吹小學生波先啊！咪影響到佢女仔波，場波溫落喺度有時。波 back 喎咩？我見到佢下下咁樣打咧，你又唔可以提佢喎。咁咪下吹到自己走，爆真係爆豬喎！好啊你，唔係女仔，吹個女仔波喎，超難吹喎。即係唔會走步嗰啲多數唔會，全部都係自己衝，好難吹。快嘅，係防守差。撲街計咗分添。喂，冇中鋒幫嘅，係係因為冇中鋒。你入波佢入。真係新聞仔教咧，先加2分。查實佢哋兩公分。其實新聞查實唔係，跛佬你俾翻落腳位佢啊嘛。係拍住一波。你即係佢向前衝，你俾翻位佢落腳啊嘛，即係落翻地下個位啊。即係佢會有個位落地噶嘛。你如果你食到佢位，咪即係犯規咯會。講呢啲嘅。你已經話射2球罰球。6級，咁3個咧？你有冇食過呢間㗎？我哋呢邊會發。你食依家嚟食會發呢間多就。食得，叻仔。換人咧，換人。你啊，第二邊開始入波啦，我冇鬧。一個波，出界入波乜？有喺呢度我哋話事㗎。你頭先入咗幾號波？你入咗幾次啊？喂，上路啦開始。步走。星步。轉騎步。走步。星步。2分啊，14號啊！唔係講笑啫，我唔知啊，我冇睇到啊。最後換邊個？換咗啦，你可以離開鏡頭啦你。好乸慘。點解你白色嘅？點知啊？我都白色啦。你轉翻黑色咯。唔係你白色㗎。嗰兩個玩完未啊？黑色咪好玩少人咯。撚臭嘅呢度，我聽翻黃邊先。乜嘢啊？哇8秒喎真係，咁8秒真係唔過意睇。哇！你咁樣樣，我錄到8秒。我未信康一啊，哇都未到個 pick，烏冰 pick 咗啦咁樣，你咁樣。隻要位咯。哇！有啲人可以。我舊年到依家都未試過同佢打到。一劈就。係啊，唔係啊，明唔明啊？你真係講到出場啦。就好似未機會成嘅，會啊，試過啦。咁我會唔會一齊啊？西咯，係最近。有啊有。最近先去翻。阿文禮啊。有。問咗你少都冇。有隻龜居然搶得嘢少咯，但係我射程範圍。哇！可以試下咯。佢又喺度舊轉啦。28啊，屌你！個個都試過。得你走啦。不要着燈。走啦！10蚊炒。
20蚊冇咗啦。喺邊度打？你左邊其實打唔到，咩中星嗰邊？邊度都有。中星又有。中星定嘅？有啲中文有講跳啦！大機波打完。又係拍波好撚黐線，但係射波咧怪怪地射波慢，一個4號位開波，一個5號位 hell 啊你！但係街場睇唔出啲咩。我成日都唔 hell 波，一味衝咗上去。佢 hea 打。哇射得！好波！哇！飛星射！哇！高死咯！不要着燈。能否可去跟你問一問？其實呢個場我這麼低等。但我一次咯，你就屬於表藍杯睇嗰啲一次啊嘛。輸咗。大輸啦！打個咩嘛？插！真係麻麻。但係我哋。靚啊！真如果真係出晒，哇！睇人啊！一定贏，分我啊！3格以內，街市空檔。攞風涼火。佢話好攰好焗啊，又唔換佢。有啊，3分。線路好似有。肥咯，都叫肥成啦。扣咗嗰啲又唔好話肥咗嘅。照俾可以。其實咧，如果咧啲線條再多翻啲咧，就3分。咩啊8.8。佢入分未啊？如果係佢波啊喂。係喎，好耐冇入過波啦。黑色啊？兩邊都係。啱入分係。打林劍啊，連續2球快攻。3秒歌場啊！想吹8秒。吹啊！試下吹啊！3秒吹得啦。唉，拼唔晒都。你睇唔晒㗎，呢個唔靚喎！高人入位。哇！起哇！林健，林健跑錯路，太子乜嘢啊？你跑住啊！你跑嗰邊啊嘛？你識唔識㗎？識跑步㗎？好好笑啊！喂，你撳熄嗰部機啊喂！冇嘢嘅。係嘛？你撳熄咗我係點追翻㗎？緊要啦！你錄緊啊其實。2分。錄緊你啊？係咪錄緊啦，依家咪呢個咯。你使唔使睇英文啊3嚟㗎。三嚟㗎。攞風武器啦。羅峰話好焗啊，呢度有攰喎。佢精神啊，佢話。點解唔換嘅？有冇睇過一段文章係講？我不如翻學校沖涼一陣間。有認真有冇睇過？我唔想喺呢度沖喎。20分鐘嘅球賽嘅。收尾啦！唔知啊。如果你冇得出40分鐘咧，咁唔係咁多預備㗎嘛？我出4，即係我出4分鐘就出5分鐘。唔係，咁你真係要會。打氣啊！睇嚟我有啊。我都唔出。iPhone 做緊咩啊？哇 ！MC 係嘅，舒服啲咯。都準我去近排呢啲貓頭。 2分啊！黑色2我覺得呢分。球係完全係手感嘅啫。佢今日有投你西，喂，羅峰跑快啲啊！逼佢練。都冇氣啦，佢真係。喂，換攞一封啦，冇氣啦。仲撐得喐啊，但係。哇 M1 到啊！幫我咁得唔得？冇換住。M1 到啊 M1 啊！當我哋正手換嗰時候，佢又幫，水入波咁算啦，即係佢有氣啦。
俾下面啦。有啊，係咯，哇！又慳添又係，好算啦，唔會啦。佢弱點攻擊肥康，哇！難聽嘅粗口啊！係啊，身高上嘅，身高上嘅。有冇人唔夠氣㗎？我出聲㗎喎。哇！預聲咩啊？知嘅，應該冇。打多廿分鐘。而家幾點咧？而家18點啊，19啊就。幾回啊？到10點啊。9點㗎嘛。哇！過劈啊！你要去食佢劈先得㗎。哇！肥康唔掂啊，唔係建中唔掂。俾45。我想問咧，3月2號佢攞牌又得？我哋咪贏嗰場我有牌。藝聯咯，藝聯真㗎？係啊贏晒啊嘛。 B 隊贏晒，係咪和咗場啊？係咪即刻有牌嚟㗎？我就最高分㗎。我而家做 MH 輸一場，即係我哋下場贏埋就一定贏。一場 MH 唔輸俾我哋，MH 全部輸俾我哋，輸我哋啊！咁我哋自己和咗場啊嘛。咁即係其實係咪先我哋贏。或者我哋和都得啦，唔輸就得啦，因為1分1分㗎嘛，輸就直頭0分㗎嘛，咁佢點都輸我哋1分嘛。仲未打完喎，魔梟都完。係。我哋呢場和到或者贏到就唔使你魔梟打成點都贏。贏到都得，和都得。點解？因為重新解釋，其他人解釋，乜解釋啦？咩嘢？哇！嗌方啦！哇！呢做乜嘢？你成唔識啊嘛？中國肥仔，肥成識方我睇下咩啊？單思維進攻啦嗰個，轉身轉入窄位，攤思維。但係你諗下矮都係矮嗰種轉身咧，佢以前中學 OK 㗎，威打底嘅，佢打面㗎，打底，以前打面，之前我打底嘅。佢兩樣都打得佢，之前打唔知咩隊，佢打衛青同打面，學界打邊間？咪就衛青嗰隊中學咯，衛青中學。衛青嗰隊都係一間中學。講聲，係嘛？9公啊？係啊，好似9公啊嘛。好似9公嚟㗎。4分啦，叻，見中睇得到呢啲，成日都係咁樣俾佢攤到，都估到佢點傳。哇，靚喎！你好高嘅咩？下次 fit 下建中先，唔知邊個。冇氣啦，冇氣，暫停我暫停啦，撐唔到。靚啊！有波先，想暫停都暫停咗。話咗好食夜班㗎啦，文西航。喂，大佬，大家跟一跟。呢度話康配啊。四粒走得嘛？康配。邊個？係咪 L？啊靚，呢個我哋唔錯啊！哇，第一次見肥成真輸啊！肥成換得。真係散咗啦咩？咁剩翻隻你可以再食。哇！仲要領身添。哇！因為佢哋而家知道咧，我哋嗌咁耐未嗌到佢。我3位換3。射分幾鐘？完場啦！仆街！我 reset 20分鐘喎。reset 咯。哇！4N 你啦！哇！受傷！死亡！換得。豆腐啫。得，大佬。都要嗌做啦。打得好亂喎，10個。竟然係用受傷嚟換人喺邊啊？我都要啊。你位啊？跟翻色啊！跟翻色啊！一定有空，我知你有空，咁你跟咗個相對處走唔得，隊友又唔知你去邊。10個有6個想偷雞嘅，走個唔知乜嘢出嚟。都考開咗10秒，咁夾咗位收收嗰啲
好晒？冇耐嘅。幾比幾？52比16。因為我而家嗰隻叫咩嘢？冇兩隻喎，嗰隻叫。係啊，暗啊嘛。你有6西炮咁啊？暗屬性咯。你唔打？有冇女朋友？冇啦。搞鳩我啦！好啊！可能佢產生比例嘅爆炸。我幫你玩。俾後門喎，佢未轉。唔影啦！喂，等我錄嘢㗎，你走啊！哇，交俾你啦！呢啲咁辛苦嘅嘢。